Welcome to 我哋素人改造第一期，咁我哋今日嘅特別嘉賓係上落嚟，上落嚟。你 match 一下佢係比較強制性參加嘅，因為佢已經18歲啦，梗係要享受佢青春年華啦。前幾日帶住佢去蒲咁，發覺要改善下佢嘅形象。可能呢度有你未來女朋友㗎。係啊，你可唔可以？唔可以嘥咗佢啲基因，當你諗下同我 share 同一樣嘅基因，你諗下真係，即係你生落嚟已經做咗頭像咯，但係你個頭咧係佢由幾歲開始到而家都係呢個頭，所以咧你好 lucky，你有一個好好嘅價值，我今日帶你去改造 ，OK？ 點解佢會應承咧？係因為我送咗一個好好嘅生日禮物俾佢啦，佢非常之開心啦，所以佢冇得唔應承，就係咁。Let's go！ 人哋話男人嘅頭髮等於女人嘅化妝，所以梗係第一步改善佢頭。韓仔電髮，唔知點解見到佢呢個樣咧，我特別爽啊！我最中意就係折磨佢 ，jokes，I love him。Keep in mind 你要整個 fit 大頭。係喎，你個頭比較大喎。大頭電髮，哇！如果你係呢個樣，你真係唔受冇女朋友啊！好，電髮開始，其實佢都幾適合呢啲佛祖嘅頭啊！佢個樣係非常之慈祥嘅，你驚唔驚啊？好 excited！我細佬嘅基因終於覺醒啦！我哋等一等。我認真覺得幾型咯，點解你覺得唔型嘅？你覺得咧？你覺得咧？即係我唔會呃你，我希望你係最靚仔㗎 ，OK？ 你係代表我哋家族基因㗎嘛？睇唔慣，好似瞬間老咗10歲，但係哇！幾靚仔喎，係咪先？係咪先？有冇人已經後咗我細佬先？而家去改造佢個樣 ，Let's go，Let's go。第一係提醒我最憎啲男人咧，冇幾條鬚咧就唔剃，得嗰幾條定喺度。跟住就係修眉啦，佢嘅毛髮都係非常之旺盛嘅，所以 it's gonna be a long journey。哦，sorry，好痛係咪？好痛啊！我嘅技術係有待改善嘅。哦 ，hot，OK。好，終於完成啦，咁之後就要勸佢去做一個最難做嘅嘢，但係我一定勸到㗎，就係叫佢化妝啦。呢個係我哋今日嘅主角，唔係廣告嚟㗎，但係呢個陰影真係咧超級好用，絕對可以幫你變成一個型男。哇！呢度難搞啊，呢度。No， you're okay， you're nice， you're good。着翻時嘅，超級好用，超級好用，4隻色，但係其實打出嚟都係白色。OK， 着翻去做出嚟。唔係啊，唔得，係啦。跟住就係佢衣着問題啦，好，咁我就攞咗我一條 cargo 啦，就俾佢啦，因為佢真係冇咩特別靚嘅衫嘅。美好基因即將呈現3、2、1。咁梗係我啦，我仲唔係最美基因 ？anyways 唔講笑啦 ，OK。哇！姐姐們係咪流晒口水先？18歲卜卜脆，日日去做 gym， 胸肌大過我嘅人，職優異 computer science， 前途一片光明。嗱，佢做 gym 嘅，佢 show 俾人睇嘅。哇！點解我仲粗過你嘅？你好似真係重複過。你去啊！最好係咩？有我呢個阿嫂啊！哦，哇！你執到啦！邊個教俾佢？我哋同佢講拜拜，順便幫我哋爹哋媽咪揾個媳婦兒。有冇媳婦兒報名啊？哎呀，快炒啊！好啦，果然基因係唔會出錯嘅。天啊，大成功！好啦，拜拜大家。